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Macy 美思。今日我會去銅鑼灣維園行下童話世界聖誕市集同埋工展會啊！到銅鑼灣我已經好感受到熱鬧氣氛啦，好似去到東京嘅涉谷過馬路咁多人啊，好感受到節日嘅氣氛㗎。我哋由 Sogo 嘅正門轉咗就係東角道，直行就去到維園㗎啦。沿途會經過銅鑼灣地帶，沿途我哋仲見到有街頭畫家。細心啲睇，佢唔係畫喺畫紙度，佢係畫喺玻璃度㗎。我哋一路行就會見到皇室堡購物中心，跟住行冇幾耐，我哋就到啦。過埋馬路就係見到童話世界聖誕市集。到聖誕市集即刻已經有聖誕小屋可以打卡啦，跟住就可以行下啲唔同嘅攤檔，有精品，有手工藝品，香薰，有唔同嘅聖誕燈飾，生活上嘅用品都會有㗎，有唔同嘅雜貨。另外行到嚟呢邊仲有其他嘅攤檔添㗎，亦都有其他嘅打卡位。因為我哋去到嗰陣時差唔多7點，我哋就可以免費入去工展會行下。我哋去嗰日係星期六，加上7點後係免費入場，所以係比較多人嘅。但係大家都好有秩序，好快就可以入到場啦。如果大家專程嚟係想去食美食嘅話，就要去到綠色區。入到嚟就會見到唔同嘅香港品牌。例如有維特健寧、魚人生、御藥堂，有好讚、壽桃牌鮑魚麵，今年佢買指定嘅產品仲送喼添啊！李錦記、阿波羅，我哋沿直路行，就會見到美酒區，同埋見到有乾貨、鮑魚啊、海味啊嘅區域。去到最尾就係綠色區，就係美食攤檔嘅部分。去到美食區有好多唔同嘅特色美食，有章魚小丸子、德國豬手、冇酒精嘅香檳。真係有好多唔同特色嘅美食啊！不過今次呢，我就係最想試嘅就係開心果醬魚皮，有燒扇貝、燒菠蘿、燒粟米添啊！真係太多美食不能盡錄啊！大家睇下幾多人，好似去咗年宵一樣。跟住呢，我哋買咗焗蠔，100蚊3隻，哇，係好大隻㗎！我又食咗我想試嘅開心果魚皮、化石脆餅，都好好食㗎。大家食完嘢之後，會唔會去美酒區飲返杯啊？跟住我就去到其他區域，見到有榴蓮賣添喎，仲見到店員戴住榴蓮頭套，好得意啊！大家如果有時間都可以嚟行下聖誕市集同埋工展會喎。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